下午好，很高兴为你服務，我是6個9。下午好，很高興為你服務，我是工號 CC。見到佢呢度咧都有個太空艙嘅 area 嘅，咁咧可以俾我哋咧喺度過夜嘅喎。嗱，呢度係佢哋自助餐嘅範圍啊，每晚咧5點半、7點半咧都有好多菜供應嘅，咁咧又有湯又有糖水咧都好豐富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我就上到嚟咧心房廣場4樓咧呢一間叫做裕芙蓉水療嗰度咧就體驗一下㗎。咁呢一度咧我喺網上咧都見到好多人介紹嘅，今次咧都係第一次過嚟呢度體驗嘅。咁佢呢一度咧都有中式、泰式啦、精油 SPA 啦、足浴同埋肩頸服務嘅。咁我哋咧今日就入去體驗下，順便可以同大家分享下。嗱，呢度咧就係男更衣室啊，咁咧見到都好乾淨整齊嘅，咁咧 lock 架嘅位咧都有好多嘅，咁咧就另外呢邊咧就有一個放手機啦，放啲隨身物品嘅小 lock 架，咁咧地方空間都好大啊！淋浴間呢度咧都好整潔嘅，咁咧見到都有定時咧執下啲嘢啦，冇咁亂，咁同埋咧入少少咧都有一個濕蒸嘅房間啊，濕蒸房咧就唔係好大，但係都好企理嘅。咁淋浴間間隔咧都好骨子，咁咧淋浴嘅花灑啦都比較高級啲。咁梳洗間見到咧都有齊晒梳洗用品啦、鬚刨、牙刷啦、朗口杯、牙膏、造型用品都有晒嘅。咁呢度咧都有女賓部嘅服務嘅。咁呢度咧就係足浴大廳嘅，咁咧都可以做足浴啦，同埋咧做一啲頭肩頸嘅項目嘅。每個座位咧都有個獨立電視嘅，咁咧可以睇翻電影啦，或者係直播電視都得嘅。咁嚟緊世界盃賽事咧都可以喺度睇啊，就全部咧直播咧自己都可以揀翻自己睇嘅台啊。咁大廳咧都有個大電視咧都可以睇現場直播嘅。咁呢一度咧我哋都可以咧就玩下桌球啊。咁呢個桌球室咧其實都幾大㗎呢個位。咁同朋友過嚟咧就可以一邊打下桌球啦，打完桌球又可以去做下按摩咧，唔錯啊！見到佢呢度咧都有個太空艙嘅 area 嘅，咁咧可以俾我哋咧喺度過夜嘅喎。太空艙咧格數都多嘅，個地方都幾大啊！咁裏邊嘅空間咧都好闊嘅，咁同埋裏邊咧都有空氣調節啦、燈光調節啦，咁有好多功能咧可以自己調校。咁同埋咧佢呢個咧可以閂埋門啊！咁我哋咧瞓覺嘅時候咧都會覺得安心，瞓得熟睡好多啊！都有啲足浴包房嘅，咁我哋3-4個朋友一齊過嚟咧都可以咧用翻呢啲包房啦，同埋咧同樣都有咧大電視可以睇翻直播賽馬、足球賽事嘅。2個朋友過嚟咧都可以揀翻呢啲雙人嘅包廂房啊！嗱，呢度係佢哋自助餐嘅範圍啊，每晚咧5點半、7點半咧都有好多菜供應嘅，咁咧又有湯又有糖水咧都好豐富。咁咧水果同飲品咧都可以免費供應嘅，咁我哋幾時需要咧都可以幾時柯打。嗱，呢度咧個空間咧都有2000平方嘅，咁咧房間咧都有40幾個房間嘅，咁我咧就而家去做一個按摩服務啦，同埋一個肩頸服務先。下午好，很高興為你服務，我是工號 CC。下午好，下午好，很高興為你服務，我是6個9。咁裕芙蓉呢度咧，我都係第一次過嚟嘅。咁我覺得佢哋呢度咧個位置咧都幾方便嘅。咁同埋上到嚟咧個感覺咧就都幾溫馨嘅。咁呢一度雖然咧都係有一段時間啦開咗，咁但係我見到佢咧嗰啲裝修都幾新淨嘅。咁同埋咧男更衣室咧，我覺得咧真係做得唔錯啊，個衛生程度幾好啦。咁咧嗱，佢哋呢度咧個太空艙咧，我覺得都最有特色啊，因為咧比較獨立性有私隱啦，同埋咧我哋過夜嘅時候咧，真係咧會瞓得冧啲啦，同埋安心少少。
少啊，因為佢有晒門可以閂到啊。咁同埋個空氣呢，空氣調節裏邊每一格都可以自己調節啊。咁呢，呢度就有桌球室，咁呢又可以同朋友打下桌球啦。咁仲有自助餐時段，每日呢都有豐富嘅菜式。按摩技師呢其實都唔錯嘅，按摩手法都幾專業嘅。咁我今日就體驗咗佢做全身按摩啦，同埋肩頸按摩。咁技師呢手勢都 OK。咁咧呢度整體嚟講呢，其實個消費又唔算話太高啊，性價比都 OK 嘅。咁呢度呢就24小時開放嘅，只要做3個大堂嘅服務呢，就可以免費喺度留宿過夜啊！我覺得真係唔錯。咁有時間呢，大家都可以過嚟體驗下。羅湖口岸過關搭地鐵1號線，搭一個站去到國貿站揾 E 出口。上到嚟 E 出口，打開高德地圖，沿路行過去呢都係8分鐘左右。鍾意我呢條片介紹嘅朋友可以俾個 like， 支持訂閱我嘅頻道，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，留言講下你嘅感受，撳埋個小鐘仔，下次有新片可以馬上通知大家。我哋下條片見。